咁而家有兩個嘅開單方法啦。第一個咧，正常喺 POS 度咧可以揀有相啦、有樣咁樣嘅。咁你可以打 number 都得，我打 Ray-Ban RJ 904 咁啊，揾咗一件 product 啦。咁咧你可以揀埋邊個 user 啦，之後係無紙啊，定係自取咁樣嘅，定係送貨咁樣 OK 嘅。咁一啲 basic 嘅資料，咁就揀翻係邊個 sales 啦，邊個介紹人咁樣噶啦，可能係收埋介紹嘅咁樣，男或者女啊，出生年月日啊，幾時啊，記住。咁呢個可能打翻啲尺寸啦，size 啊，眼球啊125、135等等散光嗰啲咁樣都可以填翻嘅。咁去到 payment 有陣時揀翻個 Visa 俾，咁可以入埋 deposit 都得嘅。舉個例子，正常咧會俾 percentage 啦，咁你可能 preset 咗係90% 咁樣。咁係填幾多咧？咁呢度正常我俾 deposit 10%，咁就佢就會自己識計嘅啦。咁樣，咁咧撳埋一張單啦，就可以編單啦。OK，咁而家咧就喺左上角啦，有個開單啦。咁我哋點擊佢啦，撳添加。咁呢就輸入翻呢一啲嘅 basic 嘅資料啦，可能例如佢嘅名啦。電話 number 啦，假設係咁樣啦。之後咧就可以打你想要嘅 number，咁 discount 都可以打埋落去嘅，平80蚊啦。咁我而家淨係俾咗100蚊，咁就 upload 翻啲憑證未付嘅幾多錢啦，餘款幾多錢。咁上面有啲可能啲下單嘅來源啊，喺邊度嚟啊，送貨要求嘅時間啊，可能26號啊等等，咁呢都喺上面做翻啲 remark 嘅。咁 save 完之後咧，張訂單就會喺呢度噶啦。咁你可以編翻啲基本資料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可能一啲嘅相關 information 啊，咁佢就會都 show 翻喺度位置嘅。